哎呀，呢轮转天气风湿骨痛，好辛苦啊！奶奶，我啱啱买咗一个最新科技嘅太空小铃声，可以迅速舒缓任何痛症噶，咁就唔怕风湿骨痛啦。哇，咁好噶，咁我买多个分享下俾阿姨婆啦。太空小铃声可以喺六创意健康店买到。电话2882-4848，网址是www.halthshop.com.hk。以下节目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咁我哋今晚我哋嘅讨论嗰个题目咧，就系关于嗰个美国911。咁其实911发生咗好多年噶啦，咁但點解我哋今日又要即係攞呢個題目出嚟講呢？咁其實911始終係美國嘅問題啦，係咪美國俾所謂俾恐怖分子襲擊啦，咁香港其實到目前嚟講呢，都暫時冇任何呢方面受到影響嘅。咁點解我哋會又講返911呢？咁我接觸911呢個問題呢，都係好多年之前呢，我有位外籍嘅病人呢就同我講，咁佢話呢，原來911呢係唔係我哋一般喺傳媒所睇到報道同埋官方報道所講出嚟嗰個事實嚟嘅。佢背後呢其實有好多好多疑點嘅。咁佢話呢，911呢其實呢係自己內部自己做出嚟嘅。咁你知道啦，以作為一個香港人，我當時嘅反應話係咪㗎，有冇搞錯呀，有冇可能呀。咁點都好啦，咁佢好心咁俾好多網上嘅資料。咁我於是乎呢，我就走上網呢，就一路呢去睇返即係911背後好多人即係提出嗰個疑點喺度。咁提出疑點嘅人好多好多㗎，包括好多大學嘅教授啊，喺個工程系啊、建築系啊，嗰啲主任級嗰啲人啊，要求有間大學啦、啊。咁亦都喺跟住美國有加拿大呢，亦都好多啲科學家呢都成立一啲特別嘅小組嘅論壇呢，去討論嗰個911嘅。咁或者我先講一講啦，即係911到底即係點解有啲咩問題呢，香港人可能都諗都未諗過嘅。香港人接觸過嘅資料呢，就係喺嗰年呢，係2001年係咪 ?2001 年啦 ,9月11日啦。咁就喺美國呢，就有四架民航機呢俾人就劫持。咁呢就係分別呢係衝撞喺美國四個嘅不同嘅地方。咁其中兩架呢就係嗰個 World Trade Center 嗰度啦，兩座好高嘅大樓。咁喺呢度呢係大家可以喺嗰、那個起碼喺個電視嗰度呢都可以睇到嘅。咁當時我亦都真係啱啱係執緊行李，諗住去美國，第二日去美國嘅。咁睇見呢件事發生呢，我都知道明日呢都可能都回得去㗎啦。好啦，咁跟住呢就仲有一架機呢，亦都話好似747嗰啲咁樣嘅珍寶客機呢，係直接呢係衝入嗰個美國嘅五角大廈嗰度。Pentagon 嗰度。好啦，咁另外有一架呢又墮位喺Pennsylvania 一個即係空曠嘅地方嗰度。咁我哋聽到嘅資料呢就係、是、咁樣。好啦，咁但係呢，如果我哋喺呢911呢方面嗰個疑點呢，有啲人睇到好多好多嘅疑點呢，就係、是、第一呢就係、是、話呢，一座咁高嘅鋼鐵鋼水一個咁先進嘅大廈呢，喺歷史上呢係從來冇一個大廈呢係可以燒喺俾個高溫之下燒呢係燒到咁樣冧發嘅，即係從歷史上從來未有嘅。咁包括喺西班牙呢曾經有一間有建築物呢又係咁連續燒咗成個幾禮拜嘅。咁燒之後呢嗰個骨架仍然企喺度嘅，係唔會咁樣冧嘅。咁呢個一個好特別嘅疑點啦。咁第二樣嘢呢，如果大家係有機會睇返呢啲片段呢，嗰、那個冧樓嗰個情況呢就係好得意嘅，係冧得好快嘅，係差唔多喺八秒鐘咁樣啦。咁就那個大廈呢就咁好平均咁樣呢，係內即係內部好似咁直接咁跌落嚟，佢又唔會傾斜㗎喎。你會燒埋一邊，中間斷咗咁跌落第二個街，又唔會㗎。佢直情呢嗰種冧樓嘅形式呢，就十足十呢啲人呢係拆樓嗰時候呢係內置啲爆破式嘅拆樓呢，係好乾乾淨淨呢，係跌落自己個地基嘅內面呢，就唔會飄揚出去嘅。咁兩座樓都係咁樣嘅。OK， 好啦，咁喺當時呢，喺個在場嗰啲救護人員啊，個消防員啊，警察呢，都好多人呢都不約而同呢就提及呢，佢嗰個冧樓之前呢
同埋過程裏面呢係聽到好多啲爆炸聲嘅。個爆炸聲嘅感覺呢就好似啲人呢係入面放定咗啲炸彈，係有規律定時地呢係一級一級咁爆裂佢嘅。咁喺好多呢個片段呢都有好多呢方面嘅人士呢係目擊嘅人士呢係提出佢哋當時嘅經驗係咁樣嘅。好啦，咁睇返喺嗰個五角大廈嗰度呢，佢睇到呢，佢度話呢係一個大嘅747-757嘅機呢咁撞入去呢個五角大廈入面啦。咁但係呢喺現場你睇到呢，佢撞出嚟嗰個窿呢，即係佢未曾即係全面冧之前呢，嗰個窿呢大概15尺咁樣嘅，即係唔係一架大個機呢可以穿得落去嘅。咁亦都個機翼位嗰度呢係完全唔覺得呢係有一個好似個飛機咁穿過咗埲牆，嗰個機嗰個印嗰個樣仲睇到嘅。咁同埋呢一架咁大嘅機有咁多人撞咗落去之後呢，咁喺現場呢係執好多啲殘骸呢係冇咩執到出嚟嘅。連個所謂執到個機呢嗰個所謂機械嘅 engine 呢都好細細架嘅。咁即係話完全冇乜殘骸嘅。咁所以呢同埋佢現場好多燈柱佢掃唔到喎。係啦，個機翼係啦係殘骸。即係佢係慢慢呢好平咁樣落去啦，係咪？咁佢就話呢，即係你有睇到呢，呢個唔似佢報道裏面一個珍寶機撞到嗰個痕跡嘅。好啦，咁另外一個呢就第四大機呢就係嗰個喺 Pennsylvania 喺個平原嗰度跌落去嘅。咁亦都撞咗落去之後呢，咁連灰鞋都冇嘅，屍體都唔多見嘅，咁乜嘢都執唔到嘅，咁只係一個大窟窿咁樣。即係到底係咪真係有個咁樣嘅珍寶客機跌咗落去呢？咁好啦，咁你跟住你睇返呢個好多嘅國家呢不斷嘅去調查研究啦。咁其中日本呢亦都有人有傳媒呢就直情呢就去研究呢，到底喺咁高空裏面呢，呢個入面啲人打電話去同屋企人傾偈呢係可唔可能發生嘅呢？佢發現呢喺咁樣嘅高度呢係根本你個手提電話係根本唔能夠即係接通到屋企人嘅。咁嗰啲係咪真係有啲咁嘅電話出現過啦？咁佢提出好似十幾個呢啲所謂嗰啲恐怖分子啦咁樣。咁佢都調查呢，佢根據佢嗰啲姓名呢去調查啦，咁發現呢好多呢啲咁樣嘅阿拉伯嗰啲族嗰啲人士呢，其實呢佢有記錄呢話佢曾經去美國佛羅里達州呢去學揸飛機嘅。咁但根據當時佢哋嗰個飛機教嗰啲教師話呢，佢根本佢哋嗰個飛行嘅技術呢係差到離譜嘅，係根本係唔合格嘅。我係講緊嗰啲細細架嗰啲玩嗰啲咁嘅飛機仔，佢根本連一個咁樣嘅機呢都唔識得控制呢。咁所以懷疑呢佢有冇咁嘅可能呢，可以揸架一架咁大嘅客機，珍寶客機呢可以瞄準個大廈咁撞起去喎。大佬嗱，佢即係話呢係刁轉咁樣撞咗五角大廈，係根本係不可能嘅事嘅。咁好啦，咁如果佢亦都有資料話呢，如果呢啲咁樣嘅阿拉伯嘅人呢係一個宗教熱誠嘅分子啦咁樣，咁發現呢根據呢啲名呢又調查到呢好多呢啲咁人呢經常去嘅地方呢去酒吧去蒲啊，係嫖妓啊咁樣，佢完全都唔係一個真係好虔誠嘅回教徒嗰啲行為嚟㗎囉。咁其實疑點係好多嘅。同埋個調查人員呢都係呢係唔係呢，通常調查人員會包括啲警察啦、消防隊伍嘅經歷過嗰啲人啦，即係會工程師之如此類嘅。但係呢成個調查人員呢都係美國嗰個特別一個團體。咁而呢個團體呢係只係呢係回報俾嗰個直接回報起美國總統嘅。咁之後呢好多跡象啦。咁仲有呢，佢任何呢美國空難呢第一首要佢哋會做呢係將架飛機呢係重新呢係執返嗰啲殘骸呢係一個喺嗰個重新砌過佢嘅。即係到底發生咩事，架飛機點樣震，慣常嘅步驟呢係會將架飛機呢係重整返呢去企圖研究佢嘅。喺911冇一架機咁樣做過。同埋呢撞冧嘅現場通常呢都係企圖呢係將嗰啲剩返落嚟嗰啲大廈跌落嚟嗰啲或者嗰啲鋼筋嗰啲柱咁都企圖呢係收集埋呢去了解到底係咩嘢令到佢即係爆炸或者咁抌啦。發現呢今次呢就將呢啲咁樣嘅所謂剩返落嚟嘅鋼筋呢其實又唔係咁多，即係咁高嘅大廈呢剩返落嚟鋼筋其實又好似唔成比例嘅，係好少嘅。快快脆脆呢就全部呢就運晒去外國，運晒去中國嘅。即係可以睇到呢其實佢係有人呢唔想呢係美國呢人呢係去徹底去調查研究到底發生咩事嘅。好啦，咁大家淨係睇到兩座大廈跌落嚟呢，其實根本呢係除咗呢兩座高嘅所謂世衛嘅大廈跌咗落嚟呢，其實喺附近仲有一個叫 Tower 7嘅。
Tower 7呢是大概在当日的大概五点零钟到啦，亦都是以同样的形式呢是咁样自己咁好快地八秒钟咁冧冧冧咗落嚟嘅，即系嗰座冇飞机冇飞机撞过，即系好细座嗰座啊，都唔系好细座，都四十七楼嘅。咁佢当然佢入边嘅大厦里边有好多机要嘅啲国家啲机要文件喺入边嘅吓，咁亦都系咧系无端端冇飞机撞过，亦都冇严重嘅烧毁嘅任何嘅痕迹，系自己咧系五点零钟咧系自己咁八秒钟跌跌落嚟嘅，咁所以咧。根本咧係911咧係發生嘅咩事咧？係完全咧係同官方所講嘅原因咧係完全咧係好多矛盾、好多疑點。咁同埋咧，到底因為當時咧喺嗰個五角大廈附近咧係都有一個油站，同埋咧有一個 motel 咧係有一個有呢啲攝影機咧係不斷咁影住嘅。咁而有啲攝影機咧係當時應該係影到個會。那個五角大廈的那個即係受襲擊那個地方嘅，但係咧嗰啲攝影嗰啲資料咧，全部咧係唔見曬，俾 FBI 啊或者 CI 全部充公曬嘅，咁一直都冇真真正正公開過嘅。曾經我聽過有人話咧，佢公開過喎，咁但係你見公開咧睇到咧係咩都睇唔到嘅，啊咁即係話咧背後咧其實咧係發生一啲事咧。是我哋一般人咧，唔係我哋以為係當時發生嘅。好啦，咁點解911我哋咁即係嗰個真相係咁緊要咧？因為如果911可以咁出現咧，咁其實地球上我哋好多所謂講陰謀論啊，諸如此類啊，好多人都唔能夠相信，覺得係不可不可能發生嘅事咧。其實咧，真係絕對有可能發生嘅。好啦，嗱，咁你再睇翻呢啲片段咧。咁有啲片段情話呢，其實呢喺歷史上呢好多國家呢都是用同一個手法呢係製造恐慌、製造混亂，從而呢係進行一啲嘢呢喺一個平時和平嘅時段呢係唔會做到嘅。咁佢講返起呢，原來喺越戰嗰時候呢那個東京灣啊、交佛湯京嗰個魚雷頂撞呢，佢根本係冇呢件咁事嘅。攻擊古巴嗰個藉口咧，就話美國有架民航機咧喺飛越個過程裏面咧係俾古巴咧係飛彈射出嚟嘅，咁結果發現咧，亦都發現咧根本係冇一回咁嘅事嘅。嗰架民航機根本係一個軍用嘅機咧，係即係裝飾到咧好似民航機咁樣嘅。咁佢仲有講翻咧，原來希特拉當時咧點解希特拉會當時會喺德國會咁容易得到勢力咧？咁希特拉其實做到一樣嘢咧，就自己燒爛自己國會咧，就話咧係共產黨嘅恐怖活動咧。咁於是咧德國人咧就團結咧，就授權俾希特拉咧，希特拉成個勢力都係咁樣得翻嚟嘅。咁即係話咧，如果911大家真係應該去上網去睇睇啦。啊，911咧係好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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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方面嘅資料嘅。咁我而家頭先所講嗰啲資料咧。啊，其實已經有好多啲新嘅整合㗎喇，譬如有啲片段呢當時呢都可能都係即係好參差不齊嘅，咁但係呢已經有好多呢係好清晰呢，係即係好有系統呢係將呢個成個問題呢係講咗出嚟嘅。嗱，呢個係幾年前呢我哋睇到呢都話係自己爆炸自己嘅，咁但係呢仲有好多個疑點呢，咁 James 最近呢亦都抄到出嚟呢，佢話呢個大廈呢係咪真係自己咁爆落嚟呢？因為如果我曾經提及咧，咁大嘅大廈爆落嚟咧，殘骸咁少，同埋咧係冧樓啫，你嘅屍骸啊、骨啊都應該會睇到噶啦。但係發現咧好多好多啲嘢咧係根本咧係消失曬嘅啊。咁官方報道咧就話喺個爆炸嘅那個場地咧係竟然之間咧係跌係執到一個護照，呢個就係個其中一個恐怖分子咧個衫袋裏邊咧係跌咗出嚟咧係飛咗落個街嗰度俾人執咗出嚟。咁將你睇到呢個一個係好可笑嘅問題嘅。咁 Utah 大學呢位好應該係一個 structural engineering 嗰個 department head 啦，而家已經基本咧就被迫退休啦，因為佢要調查呢件事。咁其實而家今時今日美國咧亦都好多好多人咧都係要了解咧到底911到底發生咗乜嘢事。好啦 ，James 你講咩聽？你最新嘅有啲咩嘅揭發到啲咩嘢？Alex 你就講嗰啲嘢呢都係我幾年前都係睇咗好多呢啲資料，亦睇咗好多呢啲 documentary 啲紀錄片呢，亦我當時呢就睇咗嗰啲資料之後都好認同佢哋嗰個結論啊等等，即係可能呢個絕對係一個爆破工程等等。直到最近幾個月前，我就無意中呢就揾到一個資料，就係、是、有一個女嘅物理學教授喺美國叫 Dr. Judy Wood，咁佢提出嗰個 scenario 呢
个情况咧系同我以前所知道嘅系完全唔同，唔系话嗰两嗰几栋大厦冇冧到，而系嗰个冧个方式咧唔系爆破工程。咁我初初一睇，我觉得好奇怪，点解佢咁讲咧？然后我入去去即系睇晒差唔多佢所有嘅资料，详细去睇。咁我发觉咧，佢讲嗰啲 points 咧系 extremely valid， 系非常之准确。首先我再讲几个 point 先啦吓。第一，当时咧其实咧唔净止系三个 building 受到破坏，其实咧 World Trade Center 起码有七个 building 嘅。冧咗个三栋咧系三栋最高嘅，其他有四栋比较矮啲嘅吓。咁我一间会讲翻嚟呢四栋 what happened， 即系呢四栋 building 有啲咩事发生。你哋如果记得翻当时嘅情况，或者你可以再翻去网上抄翻当时冧楼嗰阵时个情景咧，你会留意得到咧。呢、这个就系 Dr. Judy Woods point out 好 clearly。佢话你如果睇翻当时嗰个冧落嚟嗰个情况嗰阵时咧，你会留意到嗰啲嘢咧，唔系直冧落嚟嘅，而系咧你见到咧好似个喷水池咁系喷出去嘅。嗯。嗰、那个形状啊，同喷水池系好相似嘅，即系有啲嘢喺侧边、喺上边同埋喺下边咁，即系你睇到一嚿嚿嘢喷紧出去，嗰啲灰咁喷出去咁。咁灰系星啫，系嘛？佢系唔系？佢系比较粗嘅灰，比较大嚿啲嘅灰。即系好似我哋玩嗰啲咧，啲僆仔玩烧烟花咁样咧，咁样去。系啦，佢系有嘢直情系。即是我当时几年前看这些资料，我没有留意到的。没留意到是有少少不同。即是直觉上觉得是跟普通冧楼好像个样子不是一样的。但是呢他一 point out 了之后呢，我就留意到是真的好像喷出去。这个是第一个那个。那个那个那个、是那些灰。总之是喷很多东西喷出去。那个最要点就是个喷字，我一会会解释的。Okay, 第二个疑点呢就是那個 Dr. Woods 找回當日下午拍那些照，你知道當時很多相機很多 video 機全部在大陸拍這些東西，當他找回當日下午拍那些照，他發覺呢是那個樓倒下來，但是那些鋼筋水泥去了哪裡呢？你剛才都說即係起碼喺網上就流傳咧，就話嗰、那個New York 州長 Giuliani 就將嗰啲鋼筋即時咧就運咗去大陸 recycle， 賣咗去大陸 recycle 嚇、啊。但係咧 ，Dr. Wood 揾嗰啲照片咧係當日下晝影嘅，邊度有可能咁快速度之下可以將所有啲鋼咁鬼多鋼？你知嗰兩棟大廈中間每一棟大廈中間咧？有47条口字钢，即是不是工字铁，是口字，并且不是铁，是钢来的，是由底去到顶，是很多很多钢在里面。那些钢去了哪里呢？当日下午你如果看那些照片已经见不到钢，你就是见到少少残骸，洞篤企的又有，打横那些有几条，但是这么大个大厦咁多鋼去咗邊呢？呢、啊這個係第二個疑點。咁第三個疑點呢，佢發覺呢其他嗰幾棟樓呢佢冇冧到，但係有個好大嘅窿喺中間。佢其中一個好似係 building 6， 我唔記得咗個 number 啦。嗯，你如果上啊 Dr. Judy Wood 嗰個網呢，你睇到晒啲照片嘅。嗰、那個 building 呢好似係12層高。中間呢那個 building 咧就即係好矮啊，但係咧就好闊嘅，同埋好長，即係差唔多四四方方咁啊，好鬼大面積嘅。中間咧就有一個好大個窿，由頂落到底一個窿，但係咧去到底咧就啲殘骸又係非常之少。個問題就係、是、去咗邊咧？你冧樓啊，你都有鋼筋水泥噶，係咪？你睇下幾好賣㗎？是咯，你睇下四川大地震冧咗落嚟成大堆嘢喺度㗎嘛。點解喺 World Trade Center 冧落嚟嗰啲冚冷冇咗㗎，唔見咗。咁 Dr. Judy Wood 呢就話其實當日唔係一個爆破工程，而係有一種
无人知高度秘密的一种秘密武器是使了出来。这种秘密武器呢可以将任何的东西包括什么呢，钢筋、水泥和人体气化了它，将它变为灰。嗯，那它变灰的过程呢不是一下就变灰的。它一开始的时候呢就是由譬如 一大块水泥或者一条钢铁钢柱，那它将它分解成细块一点，然后它一路跌下来的时候呢它就越跌呢就越分，一路一路跌一路分，落到地下的时候呢已经变成灰，但它还没有停止，到继续会分解，分解分到咁上下呢它就即是细到呢它就好像烟咁飘起。所以呢你如果回想一下911当时呢是好多好多烟。好多尘。成个初初以为是尘。成个区都是啦。成个区都是，并且呢那些尘是保留了好多人。嗯。因为我当时都觉得怪，为什么会这么多烟这么多尘这么多灰。为什么会吹这么多日都未吹得晒呢，即是我都是直觉觉得是有不妥。嗯。但是我就没有去深入去研究去想为什么。那 Dr. Judy Wood 他就说呢其实个原因就很简单。因为那些东西落了地下之后呢它没有停止分解，它是继续分解。分解到细到呢它是被啲风吹得起的。那就一路向天飘了走了。所以呢当时呢我就说嘛，你如果睇返当时嗰、那个楼冧落嚟嗰陣时呢嗰、那个形状好似个喷水池，点解呢，就因为当一样嘢分解嗰陣时呢佢係膨胀嘅。嗯。一膨胀嗰陣时呢佢就会向外喷。所以点解个形状似喷水池就咁解，佢就真係有嘢喺外面一路喷緊出去。一路落就一路喷，佢唔係冧落嚟，佢係一路一路分解。分解呢所有钢筋水泥人全部分解晒，所以冧咗落嚟呢係揾唔到骸骨。嗰几栋即係嗰一building one, building two 呢嗰度加埋有成几千人 二千几人喺入面做嘢。佢哋係竟然揾唔到尸骨残骸，揾唔到。In fact, 佢当日呢电视台是访问了两个那些附近那些emergency hospital, 救急那些医生。他访问他那两个医生呢就好像即有少少受惊咁好 puzzle。其中一个医生说是啊，他说我们一听到有冧落嚟呢我哋已经即刻预备 emergency room, 諗住就算冇伤者都有死者。係咪佢哋已经预备晒啦。他说结果一个都没有入到来，一个尸骸都没有入到来、啊、奇不奇怪，他都 很茫然，他说为什么呢，他想不通。 Judy Wood 这个 conclusion 我是很认同，是真的将所有这些分解了。还有呢，你如果留意当日呢是很多纸的，整个 New York 呢满都是纸，街道那些纸呢纸也烧不到是啦，佢又冇着到火喎、啊、即係证明个温度其实就唔係咁高啦，第一。第二呢，你喺一个办公室入面啲纸通常摆喺边啦 ?filing cabinet 入面啦。係。当啲 filing cabinet, 佢唔係成个冧落嚟喎，佢係分解咗嗰、那个铁嗰、那个钢啦。係。外面个钢冇咗之后啦。啲纸先飞出嚟。纸咪飞晒出嚟啦。所以点解成地都系纸，四围都系纸。佢并且呢，我就是讲个 building 6呢中间有个大窟窿一样，它上面不是冧下来而是分解了，分解了到下面呢就没晒嘢，变了灰吹走晒。所以你看它那些资料之后呢，你就发觉这件事是一个很 interesting 的一个问题，就是究竟是什么的一个科技一个武器可以使到呢啲嘢全部变晒灰。系啦，呢啲武器有乜卖㗎啦。有冇试过㗎呢，佢咪同埋个问题係咁点解要喺返自己美国本土去搞先。大佬。嗱，我一间尝试。係咁已都走去阿富汗做下先啦，大佬係咪先。梗係搵啲敌对所谓敌对。我一间尝试回答你呢个问题。
好，而家停咁或者我哋先休息几分钟，咁再继续讨论今晚嘅讲题。OK。六创意健康店是一间最多元化选择的健康店，提供2000多种不同种类的健康食品和饮品，环保家居及个人用品、健康产品、营养补充剂、一系列健康书籍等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好，嗱，咁我哋好快咧，今日咧就翻翻嚟个讲题咧，就系911到底发生咗乜嘢事？好，我想问下啦，即系呢件武器啊，或者技术咁样啦，要将个分子分解，即系如果我仲系啲 physics 冇记错咧，系非常非常之难噶噃。冇错，要用好大嘅能量，真系嗱，能量有光嘅能量啦，有声波嘅能量啦。有温度的能量啊，仲要定点令到嗰一净系嗰度分解，其他唔分解、啊。咁其实讲到底咧，好犀利嘅。根本以我所了解咧，我哋根本冇呢种技术，完全系冇呢种技术。咁点解学呢种嘢可以发生得到咧？嗱，我又讲我啱啱先至揾到有一个新嘅资料，就系咧，我就前日。就睇一個 documentary， 啊，這個 documentary 咧喺 Google 你都可以睇得到噶啦，啊，嗰個名咧就叫做 The Greatest Story Ever Denied， 啊，即係一個最俾人即係不承認嘅一個最大嘅一個故事，就係即係其實佢就講 UFO 同埋嗰啲外星人嘅。咁咧，其中點解呢個 documentary 對我嚟講咁有興趣咧？因為喺大約喺中間嗰陣時咧，佢係訪問一個。爆料人啊，呢个人咧，佢系以前喺美国一个 super secret 一个特别高度秘密一个机构叫做 NRO National Reconnaissance Office 啊，呢个系绝机密嘅一个机构嚟嘅。咁咧佢就话呢个系 Master Sergeant， 即系都好高级噶啦。咁佢话咧，佢个名叫 Daniel Salter， 佢话咧喺高度秘密上面呢仲有36级，最高级呢叫 cosmic 的意思即是宇宙啦，最高级是 cosmic。 咁佢话全球呢当时啊，我唔知佢呢个 interview 系几时发生嘅，可能几年前啦，佢话佢喺度做嘢嗰阵时，因为佢系入面做 master sergeant 啦，佢话全球呢当时只有大约26个人是有这个 level of clearance， 宇宙级的，在高度秘密上面36级。那他说这些人呢可以知道三样东西，即是可以给他们知道有三样东西，全世界的人都不可以知道的。第一就是 UFO， 飞碟。第二就是 alien， 外星人。第三呢他就用了一个字叫做 particularization。Particularization， 吓咁，我嗰时睇到呢个字，我觉得好奇怪，咩意思咧？分子咯，系啦，即系将啲嘢变成 particle。咁咧，我睇到呢个字之后咧，我就发啦，我就发咗个 posting 啊，喺我啲 discussion group， 我就想问一下 Judy Wood，Dr. Judy Wood， 我话呢一个系咪就系911用嗰个武器？咁咧，佢就复咗。他说是在他的意见，在他的 research， 他认为呢当时用那个武器就所谓叫做 particularization。 那这样很奇怪，两个完全是没有拉楞的一样东西，这个 Master Sergeant 说高度秘密里面最高度的秘密只有三样东西，飞碟、外星人和一种东西叫做 particularization。咁咧，同呢個 Dr. Judy Wood 所得到個結論咧，係不謀而合，就係將啲嘢咧，將佢分解。啊，仲有一樣嘢，咁咧 ，Dr. Judy Wood 即係就認為，哦，呢啲嘢即係變曬煙啦，然後就一路飛上去啦。咁佢當時咧，佢就想揾更清晰嘅圖片睇嗰啲煙。
有幾多煙，知唔知？佢想量一下，佢想度一下。咁你知咧，去邊度揾呢啲圖片咧？梗係衛星圖片啦。咩衛星咧？梗係氣象衛星啦，因為氣象衛星成日都影住啊嘛，知唔知啊？咁佢一揾氣象衛星嗰啲資料咧，嚇咗一驚。點解咧？原來喺911當日，喺正 New York 911現場外邊有一個巨型嘅颱風坐咗喺度。冇人知呢個颱風嘅存在，完全冇報導，因為個 Dr. Wood 走返返去9月10日晚嗰個天氣預報都冇講到關於呢個颱風。咁佢好奇怪呀，個通常你有颱風未嚟已經一早已經預報定啦，知唔知呀？叫人預備㗎嘛。佢呢個颱風唔係未嚟喎，佢直情坐咗喺 New York 外面嗰個邊緣呀，個颱風嘅邊緣係啱啱掂住 New York 嘅，就停咗喺度，拍咗喺度唔喐，直到911完咗啦，呢個颱風一個屈尾十就掉頭向咗東，然後跟住向咗東北就走，然後消失咗。但係嗰日好天喎。係啊， New York 係非常之好天啦，但係就係停喺 New York 外面就有一個非常大嘅颱風。咁啊 ,Dr. Wood 就再去研究啦，呢個颱風幾時形成嘅，然後行個路徑點。嗱，你哋各位上網咧，你睇到曬呢啲資料。咁佢發覺咧，呢個颱風咧就喺 Bahamas 嗰頭形成咗之後咧，然後一路向西北方向，向住 New York，一路行到 New York 外邊咧就停咗唔喐，好似拍咗喺度咁。直到佢完咗啦，就一個屈尾十走咗。咁 Dr. Wood 真係認為咧，呢個颱風九成九係人為，唔係一個天然嘅颱風。因為通常天然颱風呢一定是入內陸的，入內陸然後消失的嘛，他這個不是，他會掉轉頭走了路的。第一，第二呢，他就剛剛好在911那一天呢就停了在外面，是不動的，停了在那，直到911完了他就走了路。那並且呢 Dr. Wood 亦發覺呢，這個颱風呢是被很多學術界的人去研究，他說差不多是有史以來最多科學家研究的颱風之一。那他說至於為什麼呢，那就自己估了，即是換句話說呢，有很可能呢這是一個人為的颱風。那所以呢很多科學家是自己有科學家，即是美國那個秘密組織秘密政府的科學家呢就去研究他們形成這個颱風之後所有嗰啲特徵啊等等。咁啊 ，Dr. Wood 咧有一次喺個 seminar， 今年啊年中嗰陣時候有個 seminar， 咁啲人問佢，佢話啊啲人問佢，佢話啊就係、是、你有冇其他啲 example 啲舉例，就係、是、係顯示到美國有控制天氣嘅能力？咁 Dr. Wood 就話有，就係、是、中國汶川大地震。咁啲人問佢點解？佢係汶川地震咧，就不是只止一次的，而是隔了好像幾個星期之後又有第二次，隔了幾個星期又有第三次。如果你將這些 epic center 的震央呢用條線 畫起它呢，是一條直線。他說在大自然界呢很少東西發生直線。那最近呢我亦收到的料，原來呢汶川地震發生沒多久之後呢，有一個網民呢就將最近在中國發生的地震30多年，起碼30多年，發覺呢所有震央連成一直線，去到唐山大地震、汶川地震，好多個，差不多有成10個地震全部是一條直線。即是你講出來，你不講出來沒人信，真係一條直線，佢畫咗一個地圖，畫咗一條直線，真係一條直線。點樣直線嘅意思係點？即係你將嗰啲震央啊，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個地震嘅震央嘅震央咧，喺個睇個地域上咧，係、哦、一條連線咁出現嘅喎。咁佢地震大啊嘛，係嘛？我知道，但係嗰啲震央咧唔會成一條直線嘅嘛。唔係，反而我啊聽過咧。即係直情係上去電視台講嘅，有一個啲環保團體嚟嘅，佢係用即係話大地之母咁樣咧，人類破壞啊，咁
即係咁樣反撲啊，咁樣搞到地震啊，抽石油抽得金啊，唔係，你要明白地震咧，佢本身係有好多原因嘅，呢、這個係即係個個知啊，地殼移動啊，啊啊然後俾啲嘢棘住啊，啊即係嗰啲都有可能啦、啊。但係咧，係即係所有人都知道咧，地震係喺嗰個所謂地震帶嗰度嘅嗰個 fault 嗰度產生噶嘛。佢而家喺大陸發生嗰啲地震係喺不同嘅 fault line。但是呢你如果將它連成的時候呢它是一條直線過去。明白嗎它雖然是不同的 fault line, 但是呢你可以說你將它連在一起的時候你發覺那條線是一條直線來的。那 Dr. Wood 認為呢為什麼它是一條直線呢因為所有這些地震呢都是人為去引起的。那原來呢是根據我睇其他啲外，即係有啲關於同外星人溝通嗰啲資料咧，外星人就話咧，我哋嘅大氣係影響我哋嘅地震，即係換句話講，你可以影響個大氣層，而使到下邊引起一個地震。嗱，呢啲係真係假，我就唔知啦。總之而家到目前為止係千真萬確嘅事咧，就係、是、啲地震係一條直線震央啊。咁、啊、有啲網民呢就話切咁你咁多地震你點都可以畫條直線出嚟嘅但係未必我嘅睇法就係未必咁我正話講嗰個即係法國係一條直線嗰條嗰個人呢佢仲話我有幾千年前幾百年前嗰啲地震都係一條直線嗱呢一樣嘢我就冇去引證過我唔知係咪亦有可能呢唔喺嗰條直線上面而喺嗰條直線附近因為點解呢因為嗰條直線附近都係好多 fault line 知唔知呀即係個 fault line 係譬如直嘅，即係由南到北咁嘅方向咧。嗰條紅線咧，個即係連埋嗰啲 epic centre 嗰條係斜線嚟嘅，差唔多45度角咁啊 ，cut 過去嘅。嚇、啊，咁你喺嗰啲 fault line 上邊，會唔會有第二個地點會產生地震咧？係有咁嘅可能性，但係咧就唔係正正喺嗰條直線上邊，即係我講係以前，即係30年前以前嗰啲地震啊，會唔會係？偏離咗呢條紅線少少咧，我唔知道，我冇因為我冇詳細嗰啲資料再去做呢、這個去調查。如果任何人有呢啲咁嘅資源咧，係應該去將所有呢啲資料去 plot 咗佢出嚟。究竟因為我估計咧，美國掌握呢種技術咧，應該絕對唔會超過50年。我估佢應該係60年代係掌握呢種技術。係。喂 ，James 啊，即係咁。知道啦，爆咗啦，咁点解喺翻自己个国家先？点解唔喐其他友先？即系如果我美国，我系嗰啲 top secret 嗰啲人，喂，咁我都揾翻第二啲国家嚟到小试牛刀啊，揾佢嚟制下棋，点都唔好揾自己国民啦、啊。但系佢哋嘅啱嗱，我话俾你听，以我嗰个理解系点解？第一。佢如果用呢個武器喺第二個人個國家咧，啲人一定會調查呢啲咁嘅奇怪嘅現象。佢而家係自己有去調查，全部冚曬唔講嘅。嚇、啊，呢、這個可能原因之一。但係另外仲有一個更大嘅原因，更嚴重嘅原因就係咩咧？又去翻我正話講嗰個 video 啦，《The Greatest Story Ever Denied》呢個 video。咁呢個 video 臨近尾嗰陣時咧。就有一個訪問另外一個人是叫 Dr. Carol Rosen 這個女人呢以前是 Von Braun 的好朋友 Von Braun 呢就是美國人、是德國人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後呢就被美國佬就捉了去美國呢就、建立美國那個太空計劃就是全 Von Braun 就是最主要的人是火箭專家來的咁 Von Braun 去到七幾年嗰陣時咧，74年嗰陣時咧，佢就已經得咗 cancer 就死啦。咁佢就咧就嗰陣時同呢個 Dr. Rosen 係好朋友，佢就成日捉住 Dr. Rosen 講，佢話你記住我而家教講俾你聽嘅嘢。佢話佢哋第一，佢哋會話蘇聯係我哋嘅敵人。咁、那個 Dr. Rosen 話係啊，70年代嗰陣時候，我哋一日到黑睇報紙都話蘇聯就係最大嘅敵人。咁佢話跟住咧，恐怖分子係我哋嘅敵人。跟住咧就係嗰啲某些國家
所謂 Rogue Nation 是我們的敵人，新興國家，即是那些叫做 Axis of Evil 那個 Bush 說那個邪惡族心國是我們的敵人。那再跟著呢，他說是 Asteroid 那些外星外來物體，外來物體是我們的敵人。但是最後最後一個呢，就是外星人是我們的敵人。咁呢個 Von Braun 呢，喺74年嗰陣時不斷咁同呢個 Carol Rosen 講。咁佢嗰陣時呢即係唔係好明佢講咩，知唔知，因為當時呢係冇恐怖分子嘅，係冇呢個邪惡族心嘅，係冇呢個即係完全冇呢啲嘢嘅。咁呢個 Carol Rosen 佢就話，佢話1977年佢話，因為佢當時係 Fairchild Industry 一個 executive， 佢話我喺一個 meeting 度1977年這個 meeting 的 room 叫 war room， 他說他進到這個房間，他見到牆上面呢就掛了很多資料，是說什麼，是說恐怖分子的，包括薩達姆·胡塞因，包括Bin Laden， 好像有說到 Bin Laden， 包括Gaddafi， 說了幾個人，那就說這些人呢就將我們將會呢就是跟他們有戰爭的，包括有說到中東戰爭，包括有說到伊朗戰爭，伊拉克戰爭，伊拉克戰爭全部講曬。咁呢個 Dr. Rosen 呢佢好奇怪啦，佢開會嗰陣時佢就起身，佢話我見到呢個房入面講咁多關於呢啲戰爭嘅嘢，但我完全都未聽過㗎呢啲嘢，有冇人可以解釋俾我聽究竟係咩事。即係1977年。1977年開會。咁個 Dr. Rosen 佢話成班人冇一個答佢，直情當佢冇講過嘢。佢坐低之後，直情完全冇人答佢，就繼續開會。佢覺得好奇怪。咁佢話今時今日咧，而家開始明白咩咧？所有呢啲嘢一早已經計劃好，1977年已經計劃好。佢話1980幾年嗰陣時，美國雷根總統咪話搞嗰個 Star War 嘅 SDI、那個星球大戰系統呢，他說他們1970幾年的時候已經做緊這些事，只不過當時他不是叫做 SDI， 不是叫做 Star War， 他是叫了另外一個名稱，已經是進行的。他說雷根 Reagan 呢，只不過那些人叫他 OK 你要講這件事，他就講這件事，其實那些所有的計劃一早已經預備好了，什麼時候會跟哪一個國家打仗，几时会有恐怖分子出现。所以呢去返你最后个问题呢，呢、這个好可能即係、就是、根据呢个 Dr. Rosen 咁讲法呢，好可能就係所有呢啲嘢係一早计划好。点解佢喺自己国家度整，因为佢要做一个假象係一个恐怖分子襲擊。咁呢就係佢哋嘅计划一部分。咁而家有幾個我自己覺得好大一個憂慮。第一個憂慮呢就係美國而家擁有呢啲咁嘅武器，即係咪講嗰啲煙嘅一路喺度分解嘅，啲分解啲煙呢佢一路升到去大氣層嘅頂部，佢一路可能喺嗰度繼續有分解，並且呢嗰啲煙可能係有輻射，某一種輻射下或者跟我們現在普通講的原子的輻射有少少不同，我不知道。我現在開始懷疑這些東西會影響我們大氣層，影響我們的天氣。我們今時今日看全球天氣變化，現在個個都說哦，這個是溫室效應，這個是因為太多二氧化碳走進去，這個可能是一個假象。其實真正的原因就是好像這些武器啊，秘密的核爆啊，而家一樣繼續有秘密核爆喺度進行緊嘅，全球都，只不過冇人知道，好少人知道。呢啲咁嘢咧，繼續影響我哋嘅大氣層，使到我哋大氣層越嚟越失控，引起極端嗰、那個天氣變化。其實而家我哋面對唔係一個全球暖化嘅現象，而係一個我叫極端化現象。咩意思啊？一時就好熱，一時就好凍，一時就好濕，一時就好乾。因为是极端化，这个不是一个全球暖化现象。所以换句话说，这个所谓温室效应
太多二氧化碳啦，呢個可能只不過係一個藉口，又係 Al Gore 帶頭嘅一個誤區，一個誤導，使到我哋冇人去留意真正嘅原因係乜。啊，當然啦，而家科學家亦講，真正嘅原因可能同太陽嗰個黑子有關，黑點有關，嗰、那個亦有一個可能性。但係咧，我就好懷疑咧，同呢個美國秘密軍方喺度控制呢個天氣呢、這個科技係有關，再加上正話講嗰個 particularization 呢個冇秘密武器係有關。如果係咁咧，我哋真係地球真係面臨呢個天災，呢、這個天災係人為嘅天災。咁再加上咧。根據 Dr. Rosen 當時聽到那個全盤計劃呢，下一步呢，因為蘇聯是敵人已經過去了，恐怖分子又已經差不多過了、那個 Axis of Evil、那些 邪惡國家呢就已經進行了、跟住呢還有剩下兩個 Asteroid、那些叫什麼流星、還有 Alien Attack。 我不知道你們有沒有留意呢，最近應該一個月之內呢，你知在美國的電視台呢，通常一講到說飛碟呢，就個個都掩住個口笑的了，並且沒人講的，沒有節目的、最近我忘記了，應該是 CNN 突然之間有一個禮拜 special 是講飛碟，很奇怪、失驚無神一個禮拜是講，並且呢他不否決飛碟咯，唔話見到飛碟啲人黐線咯，而係話咦，可能真係有咁嘢喎。佢哋會唔會而家喺度開始醖釀緊呢啲資料出嚟？點解？因為佢哋如果要真係行最後一步咧，嗰、那個製造出嚟嘅敵人係咩？係外星人啊嘛。咁佢一定要開始等人知道，咦係飛碟可能真係有，真係有外星人啊！包括咧今日。看過套戲啊，地球停轉日、是不是都開始即是將這些這樣的資料講出來了，開始影響啲人，等啲人呢開始接受有這個可能性，有了這個可能性之後呢，可能他們下一步呢就說哇我們受到襲擊了，那就賴了外星人。如果是這樣呢就真的大鑊了，即是用了這個恐懼心呢來奴役全世界的人民。是啦，那最終那個目的呢，因為你剛才你看到啦、這個也都解釋到呢，美國呢一直以來呢都不會參與那個京都那個條約的。因為他可能根本知道那個真正問題都不是真的我們以為二氧化碳啊，我們人我們那個工業那個碳氣啊污氣做出來，他或者他已經老早知道的，根本不關那事的，所以根本他都不會去參與了。而那個邪惡那個國家這個問題呢，很可能呢奧巴馬就會解決了的，你已經看到跡象、即是他會跟他們 談判的，很可能他出現了之後呢就將這個問題就解決了的。咁下一步呢就係、是、我哋再睇到落嚟。好啦，咁首先有今晚嘅問題呢，咁即係你要爆咪爆下其他人試下你武器囉。佢個目的唔係試佢有呢個武器，佢目的呢係想全球呢係用一個新嘅秩序呢係統一化佢。咁你有啲咩可以諗到呢個方向係會將來會變成咁呢？如果你話將來襲擊我哋嘅地球呢唔係每個國家呢而係外星人嘅時候呢，咁你係咪要成個國家要連一全個地球要聯繫起嚟囉，咁你咪先至可以呢係對付外星人囉。其實最終目的呢係成立一個新嘅世界秩序，叫做 New World Order。咁佢通常嘅手法都係千篇一律嘅，係製造一啲恐慌，製造經濟金融嘅恐慌，跟住呢全球呢金融呢就一個一體化佢啦。製造一啲咁樣嘅醫療嘅健康嘅危機，所以呢啲咁嘅流感啊走出嚟啦。咁跟住咧，世衛組織咧就走入去咧，又全面咧係統一咧嚟到對付呢啲咁樣嘅所謂嗰啲流感啊，或者嗰啲假想嘅敵人咯。咁所以你睇到咧，一般成日有啲話陰謀論咧，好似嘲笑呢個嘅講法咧。你睇翻種種嘅跡象咧，係睇到出嚟咧，其實咧呢個咧係有好大嘅機會咧。是真的是發生緊的。不過即最後一樣，即我發覺呢，凡是這些這樣的事呢，如果他可以即操控到他什麼時候發生呢，就賺錢了，
哇那個好著數的，即是他可以在市場上玩晒的、啊、所以亦有好可能呢個金融危機是他們在這裡玩緊一個遊戲，不是即是每逢這些事啊，即是都是有一個方程式這樣咯，看到一定是全即是全球恐慌的，當時是的、啊、我記得那人坐緊車，不是即是揸緊車的，那個人嘩突然聽到嘩個個都怕到死的，即是第二日這樣的，咁你而家要有個心理準備啊，重大鑊嘅嘢可能會發生。好，咁我哋時間都即係真係又到啦。咁好多謝啦，阿 James 咧又同我哋今晚咧係幫助我哋咧分享啊呢、這個一個啊911。咁呢、這個其實呢個題目咧喺外國喺美國咧已經討論咗好多好多年噶啦。咁我相信香港咧啊，我哋都係即係好少好少人談及呢樣嘢嘅。好，咁我哋希望下个星期三下九点到十点钟再同大家在网上讨论，好，下个星期再会啦，拜拜。